咁收到材料包之後呢，咁就係會咁樣嘅，係啦。咁佢暫時未固定啦，咁所以係會咁樣打開嘅。咁我哋要做嘅第一件事呢，就係上咗啲卡嘅封，上啲封邊喺卡邊嗰度，咁封咗卡邊嗰條邊先。咁首先呢，將啲邊輕輕咁樣成個連個暗格咁樣搣咗出嚟先。總共要上3條邊嘅，頂呢條啦，跟住可以搣一搣隻耳仔出嚟，呢度第2條，第3條，1、2、3，咁呢邊都係一樣啦，1、2、3。咁將頭先講嘅嗰6條邊上封邊啦，封邊呢就係攞呢一個寫住封邊嘅嗰一啱，暫時唔需要用到磨砂棒住嘅，咁淨係開咗封邊嘅呢一個，跟住攞棉花棒上少少喺條邊嗰度，頭先講嘅嗰啲邊嗰度，唔使上到好多嘅，基本上見唔到白色嘅，純粹係有少少濕濕地嘅啫。之後就攞布捽乾，捽到乾為止。捽乾咗之後，你會變到佢變擰身同滑啲嘅。咁頭先講嘅嗰6條邊啦，1、2、3呢邊4、5、6都要上咗先嘅。上完封邊翼之後呢，咁啲邊就會變擰身同滑咗啦。咁之後呢，就可以正式咁樣縫噶啦。咁首先呢一個最出邊嘅呢一塊搣走佢。咁你會見到呢，卡位下面呢會有航線嘅，咁要縫咗啲航線啦。咁另一邊呢邊都係一樣嘅，出面呢一塊搣咗佢。咁都係縫咗啲航線。咁詳細點樣開收針啊嗰啲就會喺第2條片度教嘅。咁但係因為啲行呢會比較短少少啊，咁所以呢，正常呢應該係攞4至5倍嘅線量啦。但係因為佢太短嘅關係呢，大約可能要攞呢一個位置7倍嘅線左右嘅呢一行要。咁縫完之後呢，就可以將佢哋本身嘅嗰個拍翻上去先啦，即係咁樣啦，同埋呢個咁樣拍翻上去先。下一行我哋係會縫咗呢一行先嘅，咁由右手邊呢一個縫到去呢一度，咁就完㗎啦。咁縫完呢行呢，就可以將另一邊嘅嗰個卡位拍翻上呢邊啦。跟住之後呢，我哋就開始縫下一行呢，就會係呢一個方向，呢個窿開始圍住呢個圈縫。咁縫3邊嘅，即係咁樣由呢一個窿開始，一路轉一個圈，一路縫呢度。咁因為條線太長啦，咁所以可能呢攞線嗰度呢就唔可以就咁攞4、5倍，因為太長嘅話會打棘嘅。咁攞線呢，今次就係咁樣打開雙手最長嘅一個距離，即係你隻手可以幾長就幾長。咁縫到去唔夠線嘅時候，再收針，再開針就可以㗎啦。縫到大約剩翻咁多嘅時候就可以收針㗎啦。咁之後再開針呢，第一針嘅位置呢，要喺啱啱最後嘅呢個窿，即係有線嘅嗰個窿嗰度穿過去嘅。係啦，由呢個窿開始，咁一路縫到最尾，咁就收針就 OK 㗎啦。縫好咗啲3邊之後呢，咁就可以將頭先呢一楷咁樣反活翻上面嘅。係啦，咁佢同風琴嘅另一邊咁樣縫啦。
咁首先縫咗上面呢一行先，咁都係一樣啦，由右向左咁樣縫嘅。咁一開始嗰個開針呢，可能會有少少唔一樣嘅。咁喺第一個窿嗰度穿咗入去先，對齊咗兩條線之後，攞前面嘅嗰支針，繞一個圈，喺後面同一個窿，即係而家有線嘅呢個窿嗰度穿返過去。咁樣，跟住拎起後面嘅嗰條線，都係向前兜一個圈，同一個窿呢度入返去，兩條線拉一拉，咁條線就會包住個皮㗎喇。咁之後呢，就好似平時一樣咁樣嘅，呢邊面、呢邊底，咁一路縫過去，縫到去最後呢一個窿就可以㗎喇。咁最後呢，就係縫呢條啦。咁呢條呢，縫嘅時候呢，係呢一個方向縫嘅，因為全部都係要右向左咁樣縫。呢邊係面，咁所以縫嘅時候係咁樣縫，啲線係向下擺嘅。咁上面開針嘅時候同呢邊係一樣嘅。咁依家縫好晒之後呢，咁磨邊就可以㗎喇。磨邊嘅話就要跟住成個三邊啦，同埋呢邊磨邊同埋上封邊，磨埋邊同埋上咗封邊翼之後呢，咁就完成㗎喇。我哋今日會教呢一款卡套嘅材料包嘅做法。